早前咪報道過咧，姜濤咧本身咧係嘅工作安排咧就會出席喺星期五啊，就係、是、今日啦，落在維港嘅音樂會嘅咁樣。咁但係咧，因為早前咧佢因為參加呢個903嗰個籃球賽傷到膝頭，而引致到要做呢個膝蓋手術。咁所以咧，佢就今日冇辦法參加出席啦，係咪出席嗰個落在維港啦？因為佢始終都要。留翻啲時間同埋空間去養傷啊，即係膝頭哥做完手術可大可小啊嘛。咁咧，但係咧，佢咧就有一個好消息，咁咧就係咧，雖然佢不能夠親身出席呢個落在維港嘅音樂會，但係啊，佢今次會透過視像啊同大家見面嘅喺呢個音樂會咁樣樣。咁啊，佢真係佢都喺 post 度就講翻咧，佢就好即係對唔住。即係抱歉，對於所有嘅製作單位，因為佢個人出席唔到而引起各方面嘅協調同埋，即係要再安排啊，咁就令到好多單位唔同嘅人要再做多少少嘢啊。不過唔緊要嘅，姜濤，即係最緊要你咧，好好休息，好好地養傷，能夠將自己個膝頭養翻好，咁啊希望你即係就算動住拐杖啊，都能夠咧就。好啲，快啲好啦，咁樣樣。不過我都要讚一讚姜濤呢位後生仔嘅，因為咧佢就算出席唔到啊，佢都喺佢嘅 IG 度交代翻。呢個此其一啦，此其二咧，其實佢可以唔需要做埋呢個視像嘛。老實講，喂，做親打工仔，大家都知嘅，打工仔，喂，病假病假唔需要開工噶嘛。老實講，係嘛？喂，但佢都能夠用一個視像嘅方式。咁樣喺呢個落在維港呢個音樂會嗰度出席咧，我覺得真係作為一個後生仔嚟講，真係一個好好嘅榜樣，同埋好負責任啊！即係能夠啊，令到嗰個工作咧，或者主辦單位咧，有一個比較好啲嘅交代咧。我諗姜濤呢一方面真係做得非常之好，即係能夠啊，做到一個年輕人嘅榜樣啦。即係起碼唔係話一病咁我就乜嘢拋低曬所有嘅工作啦，乜都唔做啦。咁啊，起碼阿姜濤能夠啊喺呢一方面啊，係即係盡咗佢嘅責任啦，同埋盡咗佢嘅能力啦，係咪啊？我就算出席唔到我呢個工作，即係但我都能夠咧。透过唔同嘅形式嘅去将我呢个工作做妥做好，咁我相信呢一个都系一个好嘅榜样同埋难能可贵嘅。咁所以咧，大家支持姜濤支持佢嘅话咧，就喺呢一个落在维港嗰度咧，有机会就睇一睇啦咁样。咁所以咧，我自己高登仔咧就系点解一直支持姜濤啊？即系无论咧。言行品德方面都做得非常之好啊！咁我希望咧姜濤快啲好，快啲可以真係親身咧去同大家見面啦～